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見到台面上面有啲番茄啦，咁我哋今集就好明顯係整番茄嘅。今集我哋就會做 tomato paste。我哋就會用一個類似 tomato concassé 嘅做法嚟做呢個 tomato paste 嘅。首先咧就會將個番茄去定，然後去皮。處理番茄之前咧，我哋第一件事煲咗個熱水先，因為我哋番茄係會去皮嘅，定係會用熱水將佢渌一渌之後咧去皮就會方便好多。而家我哋煲咗個熱水先，跟住番茄去定，好簡單嘅啫。首先插個刀尖落去，跟住轉，咁就出咗嚟㗎。之後喺個底嗰度輕輕界嘅一個十字仔，唔好界得太深。冷縮熱脹嘅原理啊，我哋滾水掉落之後咧，佢會熱噶嘛，熱嘅時候咧，佢一落番茄皮咧就會爆開噶啦，好輕鬆就可以炆到個番茄皮出嚟噶。而家水滾啦，就可以將啲番茄擺落去噶啦。只要見到番茄皮一爆開，就可以攞翻上嚟噶啦。大概係30秒左右，佢就會爆噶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已經爆開咗噶啦，側邊佢已經爆緊噶啦，因為佢熱力令到個番茄皮爆開啊，就需要準備一個凍水。俾番茄冷卻嘅，咁你覺得啦？咁撈佢落去，擺佢落凍水嗰度浸住，千祈唔好烚太耐，烚太耐咧個番茄就腍身嘅啦，佢就會入水入得好勁嘅啦。之後咧要處理嘅話咧，就嘥好多時間啦。要番茄浸完水之後咧，其實佢已經個皮已經甩緊出嚟㗎啦，佢好簡單剝皮嘅啫。我哋只會揾把刀撳住個皮一扯，咁佢就出咗嚟㗎啦。一個完整嘅番茄去咗皮啦，咁就可以。咁而家就剝晒所有番茄皮先。番茄剝晒皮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籽嘅。兩個方法，第一個方法就係先喺個番茄嗰度劏開一半，跟住準備一盆水，擺佢落去，用隻手撩佢出嚟。我捽下咧，咁入邊啲籽咧就出晒嚟㗎啦。另外一個方法咧就比較方便啲嘅，開4，跟住用刀由後邊上，可能有少少剩低嘅，揾隻手指撩一撩。搞掂啦！咁個方法就見仁見智嘅，睇你自己中意用咩方法嘅啫。番茄去完籽之後，我哋就會切粒，先切條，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切晒咗個粒之後咧，就要開始煮噶啦，就會用到蒜頭嘅。蒜頭我哋就會都係要切到粒粒嘅，切條，切成粒狀。如果你屋企有嗰啲壓蒜器咧，你可以用壓蒜器嘅，冇咧就自己用刀切都得。需要少少上落嘅，一樣都係要切粒。想再炸一集都得嘅。準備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再開始煮噶啦。開始先用細火去煮加力同埋上落，因為千祈唔好煮燶佢，我哋純粹煮一煮佢嘅啫。少少油啦，跟住將所有加力同埋上落落晒先。呢個時候我哋純粹係炒軟身嘅啫，唔需要炒到上色，所以我哋會係用細火嘅。軟身啦，就可以落晒所有番茄。落晒所有番茄之後，轉翻做中火。番茄呢個時候就會出水噶啦，可以落 herbs 啦，1個 teaspoon 嘅 thyme， 再去個味再香啲嘅，你可以落1個 teaspoon 嘅 garlic powder。將顏色再紅多少少，再深多少少咧，可以落1個 teaspoon 嘅 paprika， 最後1個 teaspoon 嘅 parsley， 跟住攪勻佢又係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就會落2個 teaspoon 嘅鹽，1個 teaspoon 嘅糖，跟住又係攪勻佢。見到而家佢番茄不斷咁出緊水嘅，咁其實可以唔需要加水嘅，因為我哋可以用翻番茄本身嘅水分嚟等佢自己 reduce。呢個時候咧，就只需要將佢轉做細火，但係間唔中就要撩一撩佢，千祈唔好俾佢燶，因為其實佢有機會黐底嘅。而家就俾時間去慢慢煮先啦。咁你睇而家已經煮咗15分鐘啦，就你見到啲水咧已經差唔多揮發晒噶啦，得翻少量嘅水分嘅啫。你呢個時候咧就可以 blend 一 blend 佢噶啦，佢已經變咗好似我哋肉醬咁嘅形狀噶啦。咁再 blend 多一陣就可以噶啦，咁就差唔多噶啦，就可以再開火煮多佢一陣，就開火啦。一樣都係細火去煮，因為 blend 完之後咧，佢個水分咧又會多少少。咁但係呢個時候，因為佢本身已經變咗果泥狀，
咁咧你要小心佢唔好煮燶。雖然話有水分，但係佢都係比較結身啊，咁會好容易會燶嘅，就要小心睇住佢。因為一燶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有苦味啊。等佢慢慢煮到佢再結身少少就可以噶啦。等佢再 reduce 多一陣先啦。而家我哋用新鮮番茄嚟做呢個 tomato paste 咧，每個番茄嘅酸甜度唔同嘅。而家我哋應該係會偏甜少少嘅，今次中意酸多少少嘅朋友咧，你可以落 red wine vinegar， 落少少好啦，因為你要視乎翻個味道啊。加約莫1個 teaspoon， 因為純粹係調一調味嘅啫，咁可以令到佢嗰個味道平衡翻啊。同埋而家見到個醬開始成個果泥咁噶啦，都差唔多噶啦。咁再煮多一陣，等佢入邊啲水分再少啲。咁但係最後呢個階段咧，你就要不斷咁攪啦，慎防佢真係會燶。因為而家佢因為水分已經係好少啊，顏色你都見到其實已經係深紅色噶啦。見佢而家好似熔岩咁樣卜卜。因為點解會咁咧？因為其實佢已經冇乜水分咧，咁所以佢如果形成氣泡係有困難噶，有個重量喺度啊，所以就好似熔岩咁樣卜卜卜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熄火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落碗啦，可以咁都比較泥狀嘅啦，已經到大概130 gram 啦。第一個番茄大概150 gram 左右嘅，我哋用咗5個番茄，即係大概700零 gram 嘅嘢，煮到得翻130 gram。可想而知，其實呢個味道係有幾咁濃縮嚟。咁呢個 tomato paste 咧，咁就亦都可以用嚟做 pizza 啦，或者 pasta 嘅。咁今集我哋亦都差唔多啦，希望各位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